佐拉，佢已經睇通咗，內心嘅最大力量就係人與人之間嘅感情，有咗呢股力量就可以克服任何困難。喺遠古時代，光之戰士唔係靠出其不意嘅突襲得到勝利嘅，佢哋係靠人心、感情先至係致勝力量。就係因為呢樣嘢，佢哋先至可以得到成功，打敗黑暗。所以我哋絕對唔會就咁放棄㗎。青藍爆炸衝！成功咗未？仲未。呢個細路唔通佢？唔通佢？唔通佢？唔通佢專登唔打散對手？阿心，係呀，原來係咁樣，你始終仲係想帶佢走。收佢！你要成功，阿心！去啦，阿心！我講過嘅咧，我哋已經豁出去。佐拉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佐拉，既然係你嘅同伴，就一定要阻止你哋翻轉頭。佐拉，阿生，佐拉。阿心，仲喺度做乜嘢啊？冇時間噶啦，快啲去封印嘅地點準備啦！一定要快啲，唔係世界就會被吞噬噶啦！快啲，阿蘇！你得未啊？咪多聲氣，咪就快手啲！大家要集中精神。我哋而家就開始封印黑暗啦！咁嘅，究竟咩事啊？點會咁噶？點解我哋啟動唔到呢個封印噶？睇嚟呢場戰鬥最後嘅勝利者係我，真係傻，想啟動封印再次收復我。你哋真係以為只係開山門咁簡單？你哋今次遲咗半步啦！呢個世界過多一陣就會完全由我控制。控制世界之後，第一件事就係破壞呢度，係咁以後就再冇嘢可以將我封印。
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哋雖然打贏咗我，但係世界仍然要俾黑暗支配。過多一段時間，我又會再復活，到時我一定會將你哋送落地獄。唔可以放棄！阿嫂，只要我哋幾個將潛藏嘅所有力量都釋放晒出嚟嘅話，應該會得㗎。快啲啦！我知道啦。都係冇用嘅，一定有用㗎，因為我哋有感情，只要將感情化為力量，全部釋放晒出嚟，一定可以令冇可能嘅事變成有可能㗎。影響鳳凰，咁樣嘅，應獸消失緊。波海主人啊！唔好猶豫，如果猶豫嘅話，封印就會失敗㗎啦。會失敗究竟咩意思啊？慢啦！釋放啦，釋放晒我哋所有嘅影獸力量出嚟啦！